跟住我哋睇下一啲咧喺做刺繡裏邊嘅一啲基本嘅針布啦，或者叫做 stitches 啦。咁而家你會見到咧，其實我首先咧將一條嘅繡花線掹咗3條出嚟先啦，因為好多時其實你留意下啲繡花線咧係有6條嘅，咁我哋未必需要用晒6條嘅。咁跟住而家我哋穿起3條線喺同一條針裏邊啦。咁然之後我哋要打個結，係啦。咁咧我自己咧就唔會將啲結咧收喺個刺繡嘅後邊嘅，所以你見到咧我係喺面度入針啦。跟住咧我哋會做2針，一陣你會睇到我做2針嘅，其實都係 back stitch 嚟嘅。咁我做得比較大針啲，其實咧你係可以咧再做細啲，咁咧就會睇唔到嘅。同埋就算你見到我呢度做得比較大針咧，其實都可以咧會遮到嘅，一陣係啦。咁我哋做咗2個 back stitch 之後咧，拉實個線尾啦，我哋係剪走個結，咁所以咧成個刺繡裏邊咧係冇結呢個部分嘅，咁所以就唔會有銀手有粒嘢銀手嘅感覺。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咧叫 straight stitch，咁你啱啱見到咧，其實已經係第一個 stitch 已經冚住咗頭先咧起針嗰細粒嘅 stitches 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個 straight stitch 啦，咁其實咧有啲似一隻叫做咧 running stitch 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準備咧示範呢個 back stitch 啦，咁佢有啲似 straight stitch 嘅，咁你一陣可以睇下咧個分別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又係再重新起針啦，咁我唔會將頭先用完嗰條線咧，拉過嚟繼續去 stitch 嘅，即係繼續去做刺繡嘅。咁一陣可以再解釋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做 back stitch 啦。冚咗起針嗰啲啦，你會見到我哋係離開原本個 stitch 一段距離，跟住係向後急翻入去，急翻支針入去，向後嗱，睇多次，我哋急翻上一條線嗰個出線嗰個針位嘅，係啦。咁頭先講就係唔會將頭先條線拉過嚟繼續做刺繡，係因為咧如果你嗰塊布比較薄咧，咁就會睇到條線跨過塊布，冇咁靚咯。所以咧會做完一個部分之後咧，其實會收針剪線，再重新喺新嘅部分再開始嘅。